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嘅頻道，我係 Danny 溫力明。嗱，呢一個片咧係完全冇準備嘅，我係立即開機就錄噶啦，因為我根本上都唔需要準備噶嘛。You know what I'm saying？ 因為我一開機我就可以嚟噶啦，你係估我唔到嘅。嗱，上一個片咧教大家點樣用呢個 transaction， 即係過鏡咧嚟拍得成個片咧更加出色同埋更加吸引嘅。跟住咧第二個片咧就教大家用手機咧去 edit 嗰啲影片，收到好多朋友嘅短信同講多謝，好感激，好感恩。事關當佢睇完咗我嘅片，竟然尋找到自己，我都覺得好安慰。你話唔成？我簡直係如來佛祖嘅傑作，耶穌嘅化身，都係為咗你嘅。所以今日咧呢個片又要教大家咧更上一層啦，就係用 green screen。嗱，大家睇嗰啲荷里活大片啊，乜 Avenger 啊、Iron Man 啊等等咧，其實好多電影咧都係用呢個 CG green screen 嚟去幫助嘅，所以好多嗰啲特技啊、特效啊等等咧都係靠 green screen 噶，唔係個個咧都好似成龍咁犀利噶嚇，可以自己親自咧去做呢個特技嘅，我哋普通人係唔可以噶。咁我梗係冇問題啦，你知唔知我掉緊多黑帶3段啊？唔知咧，你估我唔到啊！咁點樣用呢個 green screen 咧？當然好簡單啦，首先一定要一個青色嘅布或者青色嘅畫面，比如講，如果你一個好大塊嘅布嘅話咧，咁係最 very good 啦。又或者冇嘅話，你就揾下啲衫褲咧嚇，或者有啲衫褲咧係有青色，好似咁樣嘅，咁就可以開工噶啦。咁樣手機可唔可以 edit 到㗎？係可以 edit 到㗎。我介紹過呢個 video clip 啦，係可以做到啦。甚至乎 iPhone 嘅 iOS 呢個 iMovie 咧，佢本身裏邊咧都有呢個功能㗎啦，所以係 very 方便。You know what I'm saying？咁呢個片咧，主要咧就係教大家點樣去 set up 成個 green screen 嘅。記住，每一次你要拍一個畫面之前咧，你一定有一個空鏡俾佢嘅。譬如講，而家我想拍呢一個畫面，我一定要拍個空鏡俾佢先。有呢個空鏡之後咯噃，咁樣佢就可以做你嘅底噶啦。然之後喺嗰度從中咧，先開始慢慢加你啲 CG effect 嘅。記住，每一次咧用 green screen 嗰時候咧，一定要夠光。如果唔夠光嘅話咧，個效果係好差噶。成個 set up 整好晒啦噃，你就可以將個人咧攞出嚟咧，就放去唔同嘅地方噶啦。所以呢個係最基本嘅 green screen 啦。而且呢啲所有嘅特效咧，都可以透過電話做噶。You know what I'm saying？而我本身咧都係好中意用呢個 green screen。好，所以呢個咧就係一個好簡單但係咧好複雜嘅一個解釋關於 green screen 嘅嘢。希望咧可以幫助到你咧，跟住自己慢慢去研究啦嚇，去研究啦。好，如果有咩問題嘅話，記住就係留言，咁我盡快咧就回覆你哋嘅，或者靠過另一個片咧再去解釋多啲俾你哋嚇。咁記住咧就係訂閱啦、like 啦同埋 share 嘅，咁樣可以幫助到呢個影片咧去得更遠，同埋咧呢個頻道可以成長得更好嘅。所以喺度咧祝大家喺呢個行動管制令嗰個時候咧就係可以更有創意，唔會咁無聊，多啲嘢玩啦。下個片繼續再見，拜拜。塞車回家好 boring， 唔係淡定一定係有錢剩，你個節目真係好好聽，聽咗肯定就會好有型。1最 power。